幾錢啊？燒雞58。哇！咁大盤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呢一盤嘢38蚊。嗱，呢間嘢坐滿晒㗎啦，已經。嗱，各位今日喺南沙呢一條街咧，真係好犀利，流量好大嘅。你見到周圍停滿咁多車，你就知道好多人過嚟食飯。呢間太火啦，我哋就唔派呢間啦，排唔到位啊。我哋去另外一間，相對嚟講冇咁多勁網紅去拍攝嘅。新鮮出爐係咪啊，師傅？哇，幾千份喺呢度。未停過嘅，定係你要趕落班啊？邊有咁快落班？諗住呢啲做乜嘢？而家仲可唔可以落雞啊？燒雞？冇啦冇啦6點幾啫喎，咁就沽清。都唔使㗎，我都唔想啊。咁咪係嘛？仲有咩啊？有冇燒排骨？燒牌有，哇！屌！哇！呢啲人哋㗎，仲有冇燒鵝啊？燒鵝都冇啦。乜都賣晒啦，6點幾啫喎，7點鐘都未到。今晚外賣咯，堂食非常之多人。炸饅頭唔係免費送㗎係嘛？吓？係免費送㗎？阿倫條女中意食。幾錢啊？燒雞？燒雞58。哇！佢嚇死我啊！我未食過58嘅燒雞喎，呢邊都係58啊，全部都係58。你一個人買完過嚟食啊，人哋會唔會斬赤死你？有位置你哋。好忙啊！呢部你哋㗎嘛？呢部係咪你哋㗎？大步流星嘅咁追，平時都係咁多人㗎。我睇佢哋嗰啲出餐咧，嗰啲盤咧好大。呢度係叫做個價格係叫做平，但係份量亦都係好勁。即係附近啲街坊咧，基本盤咧，嗰啲摩托車咧就係停晒嗰邊㗎啦。仲有呢隻人哋訂嘅。你偷一嚿俾我，幾好，記住嗰個。哇！呢隻雞唔錯。因為我哋係全部係現煮現燒嘅，所以話冇做唔到多嘅。呢隻正啊！呢隻，哇！成個砧板都係汁水，大步流星，新鮮出爐，呢個位靚啊！係咪啊？好香嗰啲蜜汁味，唔埋口啊！冇事，我好擔心咧，嗰啲蜜汁排骨咧，佢會好甜，呢個還好，調味質感方面都唔錯，尤其係呢一個比較嘈雜嘅氛圍，你覺得特別好食。喺一啲位置其實都有啲肉汁嘅，同你講。佢本身熱身嘅話咧，嗰啲香味就會散發出嚟。未食其肉先聞其香，正。呢隻骨68左右嘅，你話南沙呢邊嘅物價真係和諧能說啥？呢啲師傅每日都做咁耐，哦，乳鴿上埋嚟。不過嗱，有得講嘅乳鴿咪燶嗰啲。咁大嚿嗰啲幾靚嘅啲窿邊，你睇下，未食都已經覺得呢個份量夠勁，而且好霸氣。你睇下嗰啲煙勁到呢一啲咁嘅真係背起唔使錢嘅餐廳，我同你講，咁大盤唔貴啊！嗰度啲嘢有肉有韭菜，呢份哇幾多鑊起，拍特寫啦優仔，哇你睇下裏邊呢碟鵝腸超大份，真係唔係講笑，呢一盤嘢38蚊。佢鵝腸又會多過人哋，嗰啲芽菜都多人哋幾倍，真係。即係好坦白，如果你冇乜食肉嘅話咧，你見到呢盤嘢，你都會充滿食欲。哇，幾誇張！哇，幾開心！飲埋啲靚嘅豉油、青辣椒圈。哇，識食喎！好爽口。超滿足嗰啲鵝腸咧，佢係略帶油脂嘅，芽菜又爽脆，嗰啲葱又香，豉油係佢哋自己調配嘅，有紅辣椒圈、青辣椒圈。即係食呢個菜咧，一定要多，鵝腸又要多，芽菜又要多。哇！如果佢豉油黃鵝腸仲正可能，但冇乜味，你買咗片。你要點嗰啲食先精喎。啊，凍咗淨爽脆。呢兜嘢超有食慾，上味你話佢係好原味咧，未必。但係所以你要飲多啲嗰啲汁醬，佢係大到嗰種感覺咧，好似嗰啲咁嘅牛蛙腿咁大嚿嘅，嚿嚿都係。嗱，
有冇嗰啲異味咧？少啲，佢好乾淨，食埋乳鴿佢。佢呢個流派係清香型嘅，皮係薄薄地脆，強調翻係嗰啲鴿肉嘅甜味。33，中規中矩，隻燒雞係平啦。其實而家時下好多人話經濟唔好、餐飲唔好、消費唔好，即係起碼你星期六日都係啲硬性剛需嘅要求嘅，係都要過嚟大家出嚟聚餐。咁呢一啲餐廳，我覺得真係唔好俾佢執。主要係啲咩氛圍比較好啲，市區就好少呢種咁嘅嘢，呢種一定係要到附近嗰啲番禺啊、南沙啊或者花都白雲。我話俾你聽，佢送嘅嗰啲饅頭都好食。最後送多份啊！好啊，好啊。在這裡吃的，今天晚上的菜好漂亮啊！恭喜羅山發財！一個禮拜有3次5次，不管哪個過生日幹什麼都是這裡，不吹牛。其實咁嘅氛圍、咁嘅環境、咁嘅價格，我覺得好正。即係星期六日帶屋企人過嚟，咁係必須嘅。這裡開了多久，你知道嗎？這裡7、8年了吧。老闆還在裡面炒菜，老闆呢剛剛在那裡，老闆的小孩，這個老闆的工人很多。據聞係你老公喺裏邊炒緊菜嘅。都唔係全能啦，全能型，樣樣兼啲。樣樣兼啲。哇！因為入嚟嘅時候咧係好熱鬧，好多人喺度食緊飯，好墟冚。但係一出到嚟之後咧，繁華退卻之後嘅嗰種若有所失嘅感覺。其實呢條街嘅氛圍係唔錯嘅，即係值得大家過嚟行一行。哇！咁就哇，而家嗰個廣州嘅餐飲係仲可以做到咁樣啊！大家都好開心嗰種感覺。嗱，我哋頭先總結幾個菜，咁啊，其實嘅意思就係話，唔係話個個菜都係性價比好高，有貴有平，自己過嚟衡量啊，選擇一下啊。